依部咧？Hello，就咁啊？ Hello，喂咩啊？你喂打聲招呼傾下偈啊！你哋嗰邊好 cool 喎。可以啊。喂，你哋邊邊啊？你哋我係紅樂。喂，Hello，喂， ？Hello，誒，咦？哇，靈村嘅兄弟都喺度喎。喂，清哥，咁啱路過就啱啊！啱哦，恭喜同想同你哋喎，佢認識。攞到嗰個嘢。嚇攞到嗰嚿嘢？係啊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啊，真係。啊？係啦，係啦，係。你有冇份攞到啊？好快嘢喎！係啊。啊，林之你仁哋邊邊啊？你哋嚇你我唔係啊，我行過咁啱睇下耀陽哥同埋你哋我咁啱佢咁啱走入恭喜你嚟，哋啫。佢咁啱走入嚟我酒吧，我見到啦，大家都咁啱。認識下啫。喂，你哋嗰邊有冇攞到啊？靚仔，講真喎。我哋嗰誒，我哋唔好阻住啦。唔係啊，我都想揾你哋傾偈啊！你救翻殺手啦！救翻殺手啦！呢個係殺手人來。係啊，佢頭先俾人捉緊咗喎。喂，喂，火龍哥，喐柒佢一條頭，我一陣答俾你。喐柒佢啊！我屌你老母！我傾緊嘢，我一陣答俾你。劈友啊！屌你老母！忍忍忍忍！聽到嘛？我一陣打俾你，我傾緊偈，拜拜。好聽喎，打個俾你。喂，好撚海啊！我一喂，有劈友翻嚟啊！到你啦。喂，翻嚟公司門口，快啲。做緊嘢啊？係啊，做緊嘢，一陣打俾你。做完再講，拜拜。喂，快啲翻嚟公司門口，快啲。嚟緊。阿小龍你去邊啊？阿秀賢去邊啊？喺度啊！企出嚟啦！佢劈嗰啲劈埋我喎。打我哋啲女，開到仆街！喂，喺我哋公司門口打交啊！呢個嘢。停先。落車！你大佬落撚咗車啊！落車啊！一隻 OK，一隻，仲有一隻。誒呢個阿耀陽。係啊，你哋打。嗱，耀陽唔撚關你事嘅。班嘢喺咪你哋度搞撚先？對啊！下次唔喺我度。下次唔好喺我哋門口啊！屌。喂，你叫佢哋唔好過嚟，我咪唔撚打咯。好啦，你搞掂啦，你哋離開啦，散隊啊！嗱，我唔幫拖，你哋都要散噶啦。落車。落車。喂，落車啊！唔好撚啊！喂，攞埋槍啦，落車。車啊，馬仔落車啊，馬仔。我到喎。冇啊，乜都冇啊！喂，差佬，你哋差佬屌你我響緊烏啦，差佬響緊烏啊！喂，冇亂咁睇，冇亂咁睇。哇！上車。差佬響緊烏啦，快啲啊！好，我同佢講咗啦。會搞清楚。仆街！做乜你想送？喂，搞咩啊？小心啲，我驚人報警。我哋自己車報咗警啦，去啦。快啲走啦！冇人報警啊！哦，報咗警啊！我過嚟嗰陣聽到隔日有部專車佬講話咩幾班人喺度，叫佢報警定咩？走咗先講，拜拜。走晒先，車有傷者嘅車去醫院。係咪醫院啊？走晒先啦，冇理啊！全部人離開酒吧嚇，而家喺醫院集合啊！醫院停車場，放完邊個醫院俾我先？不過好後壯觀啊！邊嘅交你行。本身我都想打，一屌！我頭先刀啊！我頭先想幫拖㗎，但係唉屌，我冇理由參與人哋啲自投仇殺㗎，去醫院啦。俾人劈到咩？邊個俾人劈我哋？阿小龍，你停一停車先，我教你先。嗱，依樣嘢真係要記嘅。醫院喺邊度咧？你轉位先。我好清晰教你點樣分別啲方向。你轉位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咧見唔見到整車喺邊度啊？最簡單，你一定要知㗎。如果唔係到時你叫你擺攝影車咧，嗱正常整車係咪呢度右手邊啊？勾車都係呢度啊嘛，拖車。係啊。跟住我哋就咁樣轉過嚟嘅，跟住咧就會直行。嗱，如果你想去中庭嘅，就依度轉右，或者依度轉右，啱唔啱？
但係咧，我哋平時翻公司就嚟依間 OK 啊嘛，同埋依間嘢啊嘛，啱唔啱？跟住咧，如果你想最快，其實最簡單去醫院咧，就咁樣順住路過嚟就得㗎啦。哦，就係都係去醫院㗎，唔使話一定要跟住去㗎。但係你要有個方向認知，大概點樣碌去咧？我有張 map 先，我記得張 map 先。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經驗啦。嗱，你平時你出街你油尖旺你都記得邊條係砵蘭街啦。行多幾轉先，呢真係要。係啦。嗱，擺低部車先。誒唔係我就咁擺咯。鎖車。攬嘢屌你攬！誒冇啊冇啊，唔好急啦，急撚咗啦，屌你等你。我車入面有咧，幫佢咩啦？喂，唔係落車唔好間住部車。係啦，睇住就得啦，幫佢哋睇住啦。啊！呢個係閪屎揾一個啦，揾一個入去探下啲兄弟啦。邊個冧低咗我哋？我哋冇啊，我哋救走晒佢，佢應該係得一個俾人哋夾撚咗啫嘛，其他人翻晒醫院噶嘛。唔係我哋有冇兄弟俾人冧咗？冇啊，我哋精靈啦，我冇參加。頭先人哋你聽唔到佢行過嚟咩？嗱，要人你唔好多事啊。唔係咁啱嘅，即係嗱講真，人哋打緊交，我哋如果參一隊咧，係咪先？人哋即係第三方，就算頭先贏咗個方啊，可能我哋參咗隊去變輸噶嘛。啊啱啱跟住報警㗎咯喎。佢係好咩噶嘛？即係個心理會好唔平衡噶嘛。如果有知啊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呢樣嘢咧。但係頭先唯一有樣嘢就係話佢喺我哋門口度打都唔係咁好，我都有出聲話佢㗎。喂，hello，鎖翻部車先啦。我哋幫佢睇住。我冇鎖匙，唔係我嘅啫。你咩喎？你有個兄弟俾人哋夾咗。邊個俾人夾咗啊？有一個最後冇瞓低嗰個啊，開上咗車走唔撚甩啊，唔係咩？嗰個我嚟嘅。哦，係咩？你冇事咩？佢放咗嚟啊？佢抄完我身就唔俾我。哦，即係抄下睇下咪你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一睇下先。喂，咁做咩啊？你哋有冇事啊？喂，子雄哥冇事啊嘛？你喂，哋耀陽哥，話時話你下次啲動作不如唔好做好過做喎。係咩？人哋以為我哋啊做乜嘢啊？同你哋合作啊？冇，頭先佢過嚟啊，叫我嗱耀陽，我即係紅衫啊，耀陽，你哋唔好幫拖喎，我冇幫拖啊。咁但係你差佬嚟到，我唔清潔翻個地方一陣間，我酒吧唔撚使開啦，清哥，係咪？你就喺我門口劈友，我屌我嗱咁你見到班撚樣㗎啦，同佢講我而家見一次都一次啊，新村，我同你講。我覺得耀陽佢真係唔撚俾面你喎，喺你面前。係啊，我頭先同咗佢講㗎啦，我話喂喂，即係雖然佢叫我唔好幫拖，但係唔係喎，大佬，我哋喐手先係啊，我有同佢講啊，我話喂，你哋都唔好喂喺我酒吧門口度都打夠啦，走啦，sorry，喂，陽哥，下次唔會啊。好，冇事，好唔好客氣，喂，冇嘢啊嘛，啱啱笪地啲血清晒未啊？清晒啦，差佬到啦，你哋一走咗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叫新村仔小心啲啊，陽哥。喂，你哋有冇咁嘅撚樣？喂，有冇你老母啊？有冇收到風喺邊個度啊？而家就喺佢哋度啊！我要刮佢哋啊！唔係喎，你唔好咩喎？你個兄弟話俾佢搜身喎。佢搜我身啊嘛，冇嘢咪放我走。而家佢覺得係我哋度，我哋係覺得喺佢哋度。哦，OK。佢有撚緊啊！同佢講。好。OK。係啊，你哋點啊？你哋嗰邊？喺百星道啊，
但係佢唔聽我電話而家，我哋就揾佢嗱，我你同阿係咪索㗎？梗係唔聽你電話啦。唔係啊，阿耀仁哥，你喺邊啊？我約個地方交俾你咁樣，唔得你唔真係。係我哋嗱為出嚟講數，我話出嚟講數嗱，講真，大家都想有個競爭機會噶嘛，你唔係攞撚完銷聲匿跡噶嘛，你完全有咩問題啊？有咩問題啊？我有，唔係可以係咁。人哋坐大飛都唔關你事啦，耀仁哥。可以係咁，但係你頭先佢有個問題就係佢哋平時嗰個特徵係戴晒面具噶嘛。咁你而家銷聲匿跡，除晒面具換晒衫，咁我喺邊點樣揾呢？你咪我淨係認到立廿咋，個捉咯。我哋啱啱諗嘅一樣。 3日喎，大佬。喂，有人及住你哋啦，快啲上車先啦。有及住屌你啦咩？好啦，拜拜，子龍哥，拜拜。